你有？我都有。你啦！之前我係攞到依個嘅假，我覺得係假。OK，因為係頭頭豬豬嘅小眼睛，呢個鬥雞眼啊！就係鬥雞眼版本道人。另外一個就係呢個我覺得真啲嘅，呢啲有陣味，呢個冇味。聞下有咩味？啡色薄荷味。OK，今次我哋有個新㗎準備。拍嘅機。耶！睇得到啊嘛。佢就叫 Baby。同埋 key， 俾你望一望先啦。我哋而家開住佢。嗱，我同你講下啲款式先啦。呢個有淺紫，呢個係紫色、淺紫色、黃色。呢個係家姐中意啊。米黃色，即係米黃色。呢個係粉紅色。然後之後呢度有藍色、白色、綠色。然後呢個就係一個隱藏版，呢個唔識點讀。呢個係隱藏版同埋一個特別版。OK， 好啦，準備好未？你未啦？我唔未好啦，我等你靚啲啊！呢對玩完啦！你再嚟，我死機啦！我夾開佢唔知咩？我都係。哎呀，唔使理啦！你咩硬佢都冇所謂應該。喂！你有冇咁激動啊？好似係咩嚟啦？大鑊啦！好似咩嚟啦？我俾啲驚喜你，唔記得啊 ？OK， 嗱，俾你望一望先，之前嗰個咩嚟㗎？你應該唔好笑啦。係，呢個唔係講嘢。得，我就瞓覺啦。自己做嘅。應該唔會嘅，喺邊啊你？我好驚啊！係咪一定唔會嘅啫？你覺得係咩版先？我覺得應該係平時玩，係咯。的確係，一定係。喂，睇下，我真係真嘅，嫂嫂。你搣啊？我攞，唔好望啦，你唔好望啦。咩？我係睇下，你睇唔睇味喎？我紅蛋嘅咩味啊？香水啊！哇，香水味！唔會係一個嘅。你都知道我一定係有啲好靚嘅眼睛啊嘛，你個終於唔抽到嗰個鬥雞眼喎！你入邊冇水嘅咩嚟㗎？應該呢個係乜多啊？唔係。哎呀，俾你望下啦，好香啊真係！我嘅心情未完啊，好開心啊，仲係。我仲發現咧，因為呢個係魔鏡啊嘛，因為係個鏡嚟噶。大家，你望唔望到自己啊？點解望到有水晶啊？點解好似反咗嘅？大家望唔望到自己啊？哇，鏡中嘅自己啊，鏡中嘅鏡，係咪好好啊？咩味嚟㗎？應該香水味，我覺得。好香啊！點啊？香水味。喂，呢個因為有個拍卡㗎，其實本身係一個都係鬥雞眼噶。我俾呢度啊，嗱，我哋抽到係個藍色，平時嘅，我哋望一望啦。
呢個望一望先，係啦，係呢個嚟嘅。但係點解有藍色嘅？但係我嗰個，因為入邊咧，我哋係入邊係會成日抽到雞眼，係好少抽到一啲咁特別嘅眼嘅。因為我上次咧又係抽到呢啲類似泡泡嘅鬥雞眼，呢個又係啊！我哋就係諗咗好耐嘅，每次都好想抽到呢啲咁靚啲眼。但係其實有個水啊，有個水仲靚嘅，但係唔緊要啦。我哋今次都已經抽到靚，都好開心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數俾大家睇先。魔鏡，呢個係史上最靚。係我，唔係你，係我，定係你啊！應該係你啊！你買咗就係你噶啦。今日嚟到嚟呢度啦，好啦，拜拜。